水到啦。除咗渣渣咧，我仲另外點咗幾款糖水嘅，咁均價咧都係10蚊咁上下。咁呢種價錢只有街坊鋪先做得到嘅啫。首先登場就係佢嘅招牌啦，11香鵝真係第一次食啊！就咁睇落去咧，有一層椰漿喺上邊啦，忽開入邊有好多種豆類啊，就咁望好似八寶粥咁啦。我覺得呢個比八寶粥好食啊！除咗幾種豆類，入邊仲加咗西味，口感都比較豐富。仲有芋頭嘅糯糯口感，一啖落去咧就好濃嘅椰漿味爆晒出嚟。咁輪到我嘅楊枝甘露啦，我幾乎去到每間鋪都會點呢個。夏天嘅原因，佢呢個芒果好甜啊！西柚嘅酸味啱好中和咗甜味。細心咧係啱啱好嘅，而且打底用嘅係西味，最主要呢個價錢俾你咁嘅分量啊！紅豆雙皮奶。雙皮奶嘅味道咧同出邊就差唔多，但係佢紅豆咧真係好捨得俾啊，喺面上鋪滿晒啊！不過覺得呢度咧10蚊雞一碗都算好平噶啦，因為出邊咧你加紅豆仲要另外俾多2蚊雞嘅。OK， 今餐消費總共40蚊。總結嚟講咧，呢間嘢都算幾唔錯，無論係分量啊同埋價錢嚟講都幾實在嘅，算係值得推薦嘅一間糖水鋪啦。同埋我相信呢一間鋪頭咧承載咗好多灣仔人心目中嘅回憶同埋情懷。OK， 我嘅第一期糖水鋪就分享到咁多啦。如果你哋仲知道珠海有邊幾間老字號糖水鋪想睇我去食嘅話咧，評論區一定話我知哦。我係 Yoyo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